今日強制性戒可樂啊！我冇晒可樂，我發現我唔記得買，所以聽日呢，你會見到我條 vlog 係會去買可樂。當然唔好，做人要有堅持先得。我落街去汽水機買，唉！你哋咁大個可樂山，有3部汽水機，係全部都冇可樂嘅。睇嚟呢個牌係新嘅喎，好靚嘅喎個底都。我中意啲途人回望嗰下，搞咩咧呢條友？點解會咁多人會話，嘿呢一單係做戲嘅宣傳嘅啫？因為香港人嘅心態就係怕俾人呃同埋俾人利用啊嘛。若然日後證實咗呢一單真係大龍鳳，佢就可以走出嚟話，我都話㗎啦，我冇俾佢呃到啊！如果係真係嗌交嘅，證實咗。哦，我諗多咗咯，諗多咗，點都冇俾人呃，睇起上嚟咁豬啊嘛。Speaking of 豬，我哋嚟到一間冇豬食嘅餐廳啦。可唔可以同我影張相啊？好啊好啊。呢一間餐廳嘅清真牛肉餅係好好食嘅，爆汁嘅。今日嘅第一罐。我食咁多次都未試過成功咁樣唔漏湯食晒成個餅嘅，開咗個口先，記住唔好咁大力每個口啊，因為個底咧會穿漏晒湯出嚟，咁就前功盡廢。九龍城區真係好多好嘢食啊！點解我頭先話呢間餐廳冇豬肉食呢？清真教係唔食豬嘅，所以呢度唔會有豬肉，淨係得牛肉、雞肉、米肉嘅。哇哦！呢個牛肉餅咧〜外脆，咬落去嘅時候啲肉汁同埋湯汁爆出嚟個感覺真係太幸福啦！不過唯一有個缺點就係佢哋冇紙巾嘅，唔係佢都有紙巾嘅，但係要俾錢咯。即係曾幾何時紙巾喺餐廳嚟講係一樣必需品嚟㗎嘛？遲啲會唔會演變到俾隻叉你都要收錢呢？鏡頭一轉咧，已經嚟到夜晚10點半啦。今日真係好忙到攞部機出嚟嘅時間都冇，所以呢，都可以分享一樣嘢俾大家睇嘅。今日收到個郵包，裝咗個人喺裏邊嘅，係連詩雅嘅1:1人形攬枕。點解釋好呢呢件事？電影《末女神探》就嚟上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廣告㗎啦。咁我係有份演一場戲嘅，咁電影公司嗰邊就同我講話寄個攬枕過嚟呢，咁就當係 give away 送俾Shiga 嘅 fans， 或者可能係中意睇呢套戲嘅 fans。咁我唔攬佢咁多啦。Shiga，你暫時瞓住喺度先啦嚇。咁又係同大家傾偈嘅時候啦。其實明仔係咪好中意星爺？我相信大家如果有睇我一路以嚟嘅片，都知我受到佢唔少嘅影響㗎啦。佢每套戲我睇過100幾至到幾百次以上㗎啦，咁所以唔需要刻意去背，你都會背到出嚟。係熟到連個音效、個音樂究竟係點樣啊？幾時起 Q 啊？講嗰陣時語氣啊，所有配角或者臨時演員嘅對白啊，係入晒腦啊！有冇人話過你把聲好似星爺？人都有相似啦，聲有相同就唔出奇啦，係嘛？其實而家11點幾我都仲未食飯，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餓到一個程度呢？唔純粹係咕嗰隻餓，係手軟腳軟冇力嗰隻。俾啲時間我搞掂伙食問題先，同大家繼續傾偈啊嚇！Shit！我諗住倒啲水出嚟過冷河，點知唔小心倒晒落個星盤度添。我仲食唔食好啊？好似好核突咁喎！卒之咧，我煮咗2包麵咧，而家係得翻2啖到啦。我唔理啊，我夾翻上嚟食啊！係咁依清洗下佢咯，洗面。半個鐘頭到前，我先至 upload 完我講我冇網絡嗰條 vlog，已經有好多人
幫我去解答好多難題，我非常之多謝你哋。有啲人同我講話試下用 WiFi 蛋，我聽日就會去搜查下呢啲資料嘅。自己工作室點解要裝 CCTV 呢？因為呢度係工作室嚟㗎嘛，會有器材啊，一啲貴重物品喺度。咁萬一我唔喺度嘅時候，例如我出咗埠啊，我都需要有一個 IP cam 可以離岸喺電話度睇住公司嘅情況。個 studio 你係咪一個人用咁有米？我唔係有米啊，咁呢度係公司嚟㗎嘛，我唔係一個人用3部電腦㗎，係有2個同事用㗎。不過之前佢哋離咗職，我仲未請翻咁解嘅啫。明仔，其實你有冇瞓覺㗎？見到你成日都好忙咁。其實我都擺咗唔少努力喺爭取6個鐘頭睡眠時間呢一樣嘢。我係一個好多藉口嘅人嚟嘅。若然我工作範圍好亂嘅話呢，我會有藉口唔做嘢。若然我唔夠瞓、唔夠精神嗰時呢，我又有藉口唔做嘢。而一個咁懶嘅人用咩方法呢？就係將所有可以成為到藉口嘅嘢全部剷除。同我成日都執 studio 嘅。點解 WhatsApp 你咁多次你都唔睇嘅？唔係唔睇，係睇唔切。我而家有15000個 WhatsApp 等住我覆啊！咁我日日都要剪片㗎嘛，咁你寧願我覆你 WhatsApp 定還是係剪片啦？你是咪好中意 Jack Wills？ 係，你好大黑眼圈喎，係唔係剪片剪到太夜？絕對係。其實呢，我最想就係可以今日拍完條 vlog，今晚即刻剪起，聽日早少少出街。咁我聽日就可以有行程咯，因為我攞咗個日光時間嚟到剪片，剪好都已經夜晚啦，所以好多時呢，你見到我 stay 咗喺 studio 度就係因為咁樣樣啦。好啦，正話錄下最尾一條問題，我唔知道錄唔錄得成啦，佢無啦啦 cut 電喎。聽日再見啦。除非我諗到個方法係唔使每日花